好，今日呢，我想延續上個星期日嘅講道，同大家分享今日嘅奉獻信息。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上個星期日嗰篇道呢？我分享咗屬靈生命嘅成熟有3個層次，係咪？可能第2個層次你記得多啲係嘛？愛心説誠實話，你有冇愛心㗎？你係咪誠實話？抑或你有愛心説誠實話呢？但係其實第3個層次都好重要嘅，成熟嘅動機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喺以弗所書4章15節，幫我答係啦，我哋一齊讀：要凡事長進，連於元首基督。可唔可以讀多一次啊？凡事長進，連於元首基督。係啦，動機同心態係好緊要㗎。凡事長進，即係我哋嘅生命任何一個範疇，你諗到嘅都要去成熟。成長對基督徒嚟講呢，就係要更似基督，每日似基督多一啲。同你隔離嗰個講啊，每日似基督多一啲。係啦，咁唯一嘅動機方法呢，就係要連於我哋嘅元首基督，就好似葡萄樹同枝子一樣。所以凡事長進啊嘛，我哋嘅奉獻要唔要長進成熟啊？要，梗係要啦。唔係金額喎，金額長進當然好啦，係咪？咁以11奉獻嚟睇，我哋嘅奉獻金額長進，咁即係代表你人工又加咗，生意又賺多咗，或者你收入呢又豐厚咗，想唔想啊？想，梗係想啦。我曾經呢有一個弟兄姊妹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我呢想神呢多啲祝福我啊，所以呢我奉獻多咗。聖經係咁講噶嘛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本末倒置咗啊！我哋要成熟成長，就係要學耶穌基督，似佢多啲。耶穌點樣奉獻嘅呢？耶穌嘅奉獻係全人全心順服天父，將主權完全嘅交上。呢個係信心同埋愛，係動機同埋心態。弟兄姊妹，奉獻絕對唔係交易啊，亦都唔係律法要求，而係對神恩典嘅回應。好似基督咁，全人全心順服天父，我哋完全將我哋生命嘅主權交上俾佢。佢係信心同埋愛，係動機同埋心態嘅成熟。每日瞓醒親近神，你會講啲咩㗎？唔好淨係只求祝福啊！唉，神啊，我要乜乜？唉，神啊，我要乜？你祝福我乜乜？你祝福我。我哋唔係淨係只求祝福，而係祈禱。主啊，我全人全心都屬於你。今日我嘅金錢、時間、才幹，所有嘅資源都連於你，求你使用。哇！我話俾你聽，奇妙嘅事就會發生。你人生就唔再好似盲頭烏蠅咁樣撞啊撞、衝啊衝。先求同元首連結，奉獻就唔再單單只係金錢，而係整個人生方向嘅奉獻。我哋嘅人生就開始唔一樣㗎，因為我哋連於生命嘅源頭啊，能夠成長，被分別為聖，並且呢會好真實咁樣可以改變周圍嘅世界。阿們，讓我哋一齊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多謝你啊！你係以永遠嘅愛愛我哋。係啊，主，我哋全人全心都屬於你。今日我哋願意將自己再次奉獻俾你，我哋嘅金錢、時間、
恩賜、技能、所有嘅資源。主，求你幫助我哋，日日分分秒秒連於你呢位元首，喺愛中成長，活出分別為聖嘅生命，成為改變世界嘅器皿。又求你指引教會嘅領袖們會善用所有嘅奉獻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咁樣祈禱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。我哋一齊講阿們，哈利路亞，讚美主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奉獻嘅方式係有4種。第一種係轉數快，跟住呢係可以直接嘅轉帳，同埋呢亦都可以寫支票。記得抬頭係寫 Alpha Assembly Limited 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。當你用咗呢3種方法嘅時候，記得影咗嗰個嘅收據，跟住 send 去我哋 WhatsApp 電話69326034，或者你都可以翻嚟教會親自將你嘅奉獻投入去個奉獻箱嗰度。記得，你奉獻之前，你要做一個禱告，呢個禱告就係神，我將我所有嘅，我嘅全人全心，我生命所有嘅一切都獻俾你，求你去使用，咁就會唔再一樣。阿們。好多謝，祝福大家。好，我哋請 Elton 牧師為我哋證道。